AK 大家好，多謝你哋。我係星二機嘅，順便多謝大家嚟睇。大家好，我係譚，係啦，多謝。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 Times Square 睇我們不是什麼啦，因為咧今場好特別，我哋見到阿 Fin 手上咧有一本寫真簿啦，就係第一個問題或者分享感受嘅觀眾咧都可以獲得你入邊即場畫嘅一幅速寫嘅，可以舉手係啦，有冇？今日嘅第一幅啊，阿邊效果可能會有啲參差啊。邊個？你揀啦。我揀啊！應該因為我想票房大賣。好，咁大家下啲咁你問問題嘅時候，我就畫你啦。我咧就想即係講翻咧，我睇咗成套戲之後咧，其實今日第二次睇嘅，咁我就今日咧我就用個戀愛腦入嚟睇嘅，咁我就睇到咧葉 K 咧望住輝仔個眼神咧，枕住都係深深眼嘅。咁就我想即係我自己嘅感受就係葉 K 咧係好愛輝仔啦，咁輝仔就相對係應該係比較被愛嗰多啲嘅。我就想知道係咪本身個設定都係咁樣啦？咁同埋大家即係可能主角啊導演，你哋會本身即係可能真實生活係想係愛人嗰個多啲啊，定係被愛嗰個多啲咧？係呢個就係一個問題。Thank you。即係喺構思劇本啊、諗人物嘅時候咧，嗰個設定咧就完全係你講嗰樣先嘅。即係話，即係如果我哋係一對 couple 嘅關係咧，梗有個開始先㗎嘛。即使你話所有好同事啊，你計到話早1秒嘅咧，即係喺呢個關係裏邊咧，就絕對係已經開始先嘅。咁所以你所即係而家睇到嘅同個預先個想像係一樣嘅。另外你第二個問題咧，喺現實生活嚟講，現實生活我覺得唔好咁計，即係人嘅關係咧，能夠被愛係幸福嘅，但係如果你能夠愛人咧，我覺得其實係更幸福嘅。Hello，咁我其實想問翻導演啦，有一幕係咧 AK 佢用個皮帶好似自殺咁嘅行為，但後尾就見到佢其實計緊時。我想問下佢呢個行為係究竟點解要計時？因為本身未睇到佢計時嗰陣，大家都以為佢要自殺啦咁樣。咁究竟呢個行為背後係有啲咩意思嘅咧？首先呢段情節咧，即係擺落去咧，就係想叫做鋪墊一個呢個人咧，其實佢都係有些少自毀或者自殺嘅傾向。即係可能極端咗啦，少少生無可戀啊！即係鋪墊呢個意圖。咁而呢個情節咧就係唔係我由零創作嘅，呢個係芥川龍之介一個小説裏邊嘅一個情節。咁咧嗰個人咧嗰個如果冇記錯嗰小説係某外子呢一生啊。即係而家電影裏邊咧，尤其是輝仔嘅角色咧，係有些少你如果你睇嗰個小説係冇一個情節一樣嘅，除咗呢一段。但係我睇嗰小説嘅時候所感受到嘅人嗰個性格咧，就而家係我覺得輝仔度係呈現到嘅。呢個係嗰個自殺嘅嘗試啦嚇。然後點解要計時咧？因為其實你如果自立咧，因為你係會到某個情況咧，人有個自然反應㗎嘛，係唔得嘅。即係歷史上係有人成功過㗎，呢個人個意志力一定好強啦。但係大部分人咧，可能即係你100萬人裏邊咧，冇一個能夠成功嘅。咁所以喺度計嘅時候咧，你講種練習預設嘅咧，你係可以完全到咗某個地步。即係當然輝仔冇諗得咁複雜啊，你係可以令到自己叫做死亡啦，簡單講下。即係你有個練習啊嘛，呢個純粹係研究嘅嚇，但係亦都唔容易。即係一個人能夠自己停止呼吸，冇人諗住你喎。然之後直至死亡，即係呢個做唔做到咧？原來係有人做到嘅喎，但係呢個可能係喺1人裏邊先得咁咯。Hello， 導演同埋主演，其實我有參與呢套戲，我係拍中環蘭桂坊嗰個戴咗紅色假髮。唔好意思啊，嗰段戲我剪咗，唔好意思。但係我見到 credit list 都有我名嘅，係我都
多謝。咁都多謝我呢套戲俾咗我一次接觸電影嘅機會啦。係啊，咁同埋我都想作為一個minority 嘅即係 queer 咁樣嘅身份嘅人嚟講，我見到注意面對嘅好多家庭嘅困擾，同埋佢自己身份認同或者面對嘅一啲人際關係，我其實都有共鳴嘅。咁我就好想多謝導演又作為編劇啦，就係將呢啲好真實嘅情況好完整嘅表達出嚟，而唔係將佢簡化同埋美化咁樣。係咁，我係有共鳴嘅，都多謝你。好多謝，希望下部戲我哋再有機會合作啊！我會盡量保留你嘅一部分，唔好意思啊，呢次剪咗。唔會。仲有冇觀眾朋友？唔該晒嘅。其實我想問下導演咧，因為見到兩個男主角佢哋相遇，跟住是相戀啦。咁嗰度好似都比較輕輕帶過啲。咁其實喺剪接方面係咪有一啲想法喺裏邊？同埋即係當然我哋成個劇會感受到佢哋個相愛啦。咁但係好似個相遇同埋點解佢哋喺埋一齊嗰段其實有咩意思咁樣？即係其實呢個亦都係經過好詳細考慮嘅取捨嘅。因為我拍咗咁多年戲，咁多部戲啦，即係而家個劇本幾長咧，即係我會想像咗嘅節奏，而家就會知道係會 overrun 定係 underrun 嘅。即係其實因為你拍嗰部電影，即係呢個都算長啦，足2個鐘啊，128分鐘。咁你如果3分鐘嘅電影，其實8行你排片上畫係極度困難嘅。咁由於係呢個取材嘅輕重，同埋我又問翻自己，我拍呢部戲想拍乜嘢？即係嗰個有時唔係睇難，如果你睇到係 BL 就 BL 啦。我嘅動機唔係要拍一部 BL，唔係拍一部愛情片。但係呢個戲裏邊咧有一對戀人，佢哋係一個男同志戀人。咁我唔係想拍佢哋點樣邂逅，即係我唔係拍90男歡女愛啊，或者拍 Pretty Woman，我唔係想拍一個愛情故事。咁嗰段戲咧，咁我喺嗰個取捨度咧，我就決定咗唔愛啦。嗱，因為老實講。即係如果嗰度要拍咧，即係你話加2場戲，講佢哋一個由見面即係呢個情人眼裏出西施，然之後咧拍埋個 falling 再 in love 咁個 falling 同 in love，我加多2場戲，實加到嘅。我唔敢話出嚟個效果好唔好，但一加即係擺2場戲係落去，實在係一定做到嘅。但我就衡量過喺個篇幅度同埋自己想拍咩部戲嘅時候咧，決定咧就捨棄佢啦。咁同埋好多時嘅，唔好意思啊，喺文藝創作裏邊有所謂留白㗎嘛，即係留白嘅地方就係我唔講啦，我覺得觀眾會想像到即係佢哋都係一個拍拖嘅過程啦。你打籃球又畫下畫啦，即係出街食下飯啊，傾下偈，即係呢個嘅情節。但我係個主要唔係想拍呢個愛情故事，咁我又 skip 咗呢個位啦，亦都覺得如果觀眾